迎收睇27歲香港女仔唔返工，帶住阿爸阿媽嚟廣州避暑嘅一日，一齊嚟感受一下零下負6度嘅夏天有幾爽。哈哈，最近香港又熱又焗，阿爸阿媽行唔住，又想出門口，睇咗好多攻略，終於俾我揾到一個唔使行好遠，又唔喺室外，仲好清涼嘅好去處，就係室內超大雪場——廣州熱雪奇蹟。好似而家港鐵開通咗新路線之後啦，我哋由香港西九龍出發，只需1個鐘到啦，就會到廣州北站啦。地鐵坐幾個站啦，就到融創匯啦。大門口咧就有一個熱雪奇蹟嘅打卡位，入去就見到噶啦。過嚟入邊啦都好大，仲有個餐廳。如果話客覺得凍，仲可以整杯咖啡飲。出門口之前阿爸阿媽仲驚話咩裝備都冇，到時候去到現場乜都要租咪好貴。結果一入嚟啦，見到成套嘅雪服啦、雪鞋、雪板啊、頭盔啊，全部都係免費提供，可以說是非常的貼心了。咁樣好搞笑啊！戴埋個頭盔初步碌就 OK 啦。自己帶嘅行李啦，都有專門嘅儲物櫃可以擺。差啲唔記得咗同你哋講啦，喺門口度啦領取手冊，參加呢個集章活動啦，仲可以攞到卡皮巴拉嘅公仔哦。我哋換好裝備就可以入去啦。呢度都幾凍噶，畢竟有零下6度咯，我真係好似一下入咗冬天嘅感覺咯。我咧都仲算見過啲世面，去過啲東北，但係咧我阿爸阿媽就真係未見過雪，睇佢哋開心到。呢個雪場咧足足有10個足球場咁大，咁場地咧大概分為2個區域，一個咧就係如雪區，一個係滑雪區。首先就帶阿爸阿媽去睇下小企鵝先啦。好得意啊你哋！一諗到咧出邊仲係大夏天啦，然後我喺呢度零下6度近距離望住企鵝嘅感覺真係好魔幻咯。有仔肥嘟嘟真係好得意咯，仲要有一隻傻更更舉住隻手唔知喺度做乜嘢，望住佢哋呆下咁行落嚟，真係好搞笑又好得意啊！哇！嗰隻你睇下，好得意啊！呢個就白色嘅。俾人企鵝仔就去玩佢哋嘅經典6大項目。首先就係呢個玫瑰冰川滑道，一看就蠻刺激的呢。得到遊戲道具啦，就可以出發啦。我準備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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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花海雪圈又整得幾浪漫喎，衰鬼！你哋夠唔夠膽玩啊？一個有啲夠膽啊！哇，喺啲男得咁大膽玩嘛？咁試下咯，上去啊！好刺激啊！順住次序玩落去啦，就係呢個冰上碰碰車。撞啊！咦！人咁啊跟住又去玩咗探險步道，請注意，企喺上面嘅係我阿爸阿媽，不得不說佢哋嘅膽量實在是比我要大。Oh my god！ 你嚇到我啦！關翻我，我也有點害怕，有啲驚，有啲恐怖啊！呢度仲渣過阿爸阿媽，一兩步暈吞吞落去。另外啦，佢哋仲有冰上自行車，但我覺得呢個都係好似適合細路仔玩多啲。最後啦，仲可以喺隔籬嘅櫻花林飄雪區度打下卡。哎呀，你冇事啊嘛？扭龜。好線啊！碌落嚟咪。係啦，如果中意卡皮巴拉嘅話咧，場地仲有好多可以打卡。熱身差唔多啦，我哋就可以去滑雪區啦，記得換翻對滑雪鞋喎。搞笑！佢哋個滑雪板咧同埋滑雪杖都係免費提供嘅，咁就係佢哋嘅滑雪場隔離就可以拎到啦。上去嘅方式啦都好簡單，前腳入去，後腳再入去就 OK 噶啦。會有5條雪道可以選擇，但係畢竟我哋都係新手，所以咧就去咗初級小紅雪道。由於阿爸阿媽都係老骨頭啦，所以都係叫佢哋練習到玩下都算數。我自己咧就走咗去初級小紅道。請注意呢個好飄逸咁瀡緊落嚟嘅人就係我都冇諗到第一次就咁有天分瀡得咁好，堪稱完美。可能係一個隱藏咗好耐、埋藏咗好耐嘅滑雪天才。頭先最後真係好勁啊！我咧識得蛇形 S 型咁樣咯，我識得控制個平衡啦，好似 S 型咁行咯。跟住可惜冇人影到個英姿，好可惜。唉，真係好可惜。我哋喺呢度好嘅咧，就係佢呢度有救生員啊，有好多工作人員，即係萬一你有咩事啊，即係好彩講句有咩事，即刻有人幫到你，呢點係好加分。同埋我見有救護站嗰啲安全措施係做得非常之好。最後咧，再同你哋講個知識點，如果咧係搭高鐵過嚟嘅話咧，個高鐵車飛 G680嘅票根咧，千祈唔好掉，憑票啦仲可以獲得更加多嘅隱藏福利。
同埋朋友啦，一齊嚟廣州熱食奇蹟玩啦！